熟能生巧呢個成語咧，係同北宋時有一個神箭手有關嘅。係行開。睇下陳瑤之啊！好嘢啊！未算啊，我連百步之外嘅樹枝都可以射中啊！好戰法，好戰法啊！好出奇啊！佢只係練得多啫嘛。咪走住！老伯，唔通你想同我比戰法啩？唔係，我只係覺得練得多就可以噶啦。咁你識唔識得射箭啊？唔識喎。既然你唔識啊，咁有咩資格批評我啊？好啦，咁你又識唔識得導遊啊？細路仔都識啊，你想點啊？咁我同你比下啦。好啊！而家輪到你啦。老伯，我認輸啦。其實我只係每日練啫，日子耐咗咪有咁嘅成績咯。任何事只要多啲練習，咁自然會熟練同埋會有好嘅技巧，咁就叫熟能生巧啦。